好，呢條係 sample paper M2 第9條，咁啊俾咗幅圖你先，首先，咁啊同埋有啲 vector 啦，係嘛 OA 啊、OB 啊、OC 啊咁樣。咁而 figure 2嘅 show 一個叫做 parallelopipe，咁呢一個咧其實就應該就唔係好，即係之後重點都應該唔會擺喺呢樣嘢度㗎啦。因為咧喺2022年或同之後啦，2年開始啦，咁啊講明咗係唔考 volume 㗎啦，係咁唔考呢隻嘅 volume。咁所以咧 volume of parallelopipe 咧，咁啊正式消失咗㗎啦，喺之後嘅考試裏面。咁啊連帶住可能呢一個概念都唔係好存在㗎啦，係啦。咁所以如果你係諗住考之後嘅 DSE 咧，咁應該就唔關你事㗎啦，係咁啊講呢個 parallelopipe 嘅話，咁但係冇乜所謂嘅，即係 part A 個 area 都關事嘅。咁啊試下啦 ，area of parallelogram OADB， 咁啊喺幅 3D 圖上面咧，應該就係指緊呢一個面嘅，呢一個面 ，OK 係呢個面。咁啊所以你都應該知點畫嘅，係即係你都知點樣去計呢條數嘅。咁啊 OA 就向右呢支啦，同埋即係由 O 開始向右啦，而 OB 就係由 O 開始去 B 呢個箭嘴啦。係啦，咁你發覺佢夾住嘅 area，即係佢叉出嚟嘅 area 咧，真係一個 parallelogram 嚟嘅，即係真係我哋肉眼睇呢個 parallelogram 嚟嘅。咁所以基本上好直接嘅啫。我哋想計呢個 area 咧，就咁攞個cross product，即係叫做 area 等於呢個叫做 OA vector cross OB vector 啦。咁留意翻啦，出面呢兩棟咧係 absolute value， sorry 係 magnitude 嚟嘅，係 magnitude 嚟嘅。咁呢個 magnitude 咧係指一個 vector 嘅 magnitude，因為 cross product cross 出嚟係一支 vector 嚟嘅，咁呢個你要知道。咁我哋睇下啦，如果入邊我哋講 OA cross OB 咧，其實就再多兩棟嘅喎，因為 cross product 咧，我哋會有個 set up 嘅，就係首先 IJK 做起手式，咁然後啦，我哋就會各自即係擺翻嗰兩支 vector 落去啦，行先個 OA 同 OB 咧，咁我哋就順住擺落去。例如話 OA vector 應該係 4i 加 3j 加0個 k， 所以我哋就會寫430，而 OB vector 就會係031啦，因為佢即係指緊 0i 咁解。好啦，咁最尾個出面個 magnitude 咧，你係需要再額外加多兩棟俾佢嘅，加多兩棟俾佢。咁啊記住啦，咁啊呢兩棟啦，即係呢兩棟同呢兩棟咧係一樣嘅 ，OK 個意思係一樣嘅，都係指緊呢支 vector 嘅 magnitude， 而入邊嗰個係 determinant 嚟嘅，咁呢個你要記住啦。咁啊玩 3x3 determinant 咧，咁啊應該係要熟悉嘅，係啦，咁係 assume 你學咗 matrix 先啦。咁啊你學咗 matrix 嘅話，其實呢邊計 determinant 咧應該就唔係特別困難嘅啫。咁所以我哋試一試啦。嗱，如果我想計呢個 determinant 嘅話，入邊可能我哋就捉住個 i 先啊嘛，然後打橫打直踩咗佢。咁橫直踩咗佢，即係話個 i 捉住佢，橫直唔要，剩低嘅就係3031嘅呢個 determinant。所以我就會寫啦，就3031咁多個 i 咯。好啦，之後嗱應該係 j 嚟嘅，但係 j 呢個係個負位，因為其實有個符號要你哋背一背嘅，喺嗰陣時 matrix 嗰陣時係啦，即係可能你砌 matrix inverse 啫，咁啊有背過呢個陣式嘅，係啊嘛，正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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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正 ，OK， 咁所以喺 j 呢個負位咧，我哋就需要變做減乜嘢就係剩低，即係都係嗰句啦，橫同直踩咗佢，橫直唔要，剩低嘅就係40同埋01，咁啊即係話叫做4001啦。咁啊咁多個 j， 咁最後啦 k 啦，咁啊呢個 k vector 嗰個位置，咁啊橫同直唔要啦，剩低嘅就係4303呢個 2x2 determinant， 所以就叫做43同埋03啦，咁多個 k， 咁成個 tick magnitude，咁啊應該你識㗎啦，係啦，咁啊如果 for 2x2 matrix 嘅話，佢 determinant 咧 ABCD 嘅 determinant 應該係 AD 減 BC 嘅，AD 減 BC 嘅，係啦，咁你應該認識㗎啦，左上減右下。所以左上乘右下減左下乘右上，咁啊做到之後咧，其實基本上你就要用 formula 㗎咋。例如話第一個 i 啦，應該3乘1就叫3個 i 啦。j 嗰句就係4乘1就應該減4個 j 啦。而喺 k 嗰句咧就應該係4乘3應該叫12個 k 嘅。咁啊，你想揾一個3D vector 嘅 magnitude 咧，咁好明顯啦，一啲 standard coordinate vector 咧，咁啊咪就咁將各自 component 加埋一齊咯。
將各自 component 加埋一齊咯。咁啊同你應該 call 下咗你學過 3D 揾 3D 嘅對角線咧，咁啊都係用呢條式嘅啫。咁計出嚟咧應該係叫做13嚟嘅，應該13嚟嘅。OK， 咁呢個就 part A。好啦，咁正常嚟講咧，如果你係淨係想應付2022 DSE 或之後嘅話咧，其實呢條就到呢度嘅啫，應該係啦。咁啊，如果你有興趣知道埋 part B、part C 玩乜嘢嘅話咧，咁你可以睇埋落去。係咁，如果咪就唔關事㗎啦，呢度就講完㗎啦。好啦 ，part B 啦，part B 佢就想你砌一個叫做 volume of parallelepiped。咁正如啱啱所講啦，volume parallelepiped 咧係已經 cut 咗 syllabus 㗎啦。咁啊，條式係乜嘢咧？不過咁啊，條式咧其實就只不過係3支 vector， 即係如果我哋有支 A vector 同埋 B vector 同埋 C vector， 佢差個 area 出嚟，差個 volume 出嚟。點樣差個 volume 出嚟啊？好似呢幅圖咁樣 ，OA、OB 同 OC 呢三個 OK 呢三個 vector， 咁啊你當好似一隻手指咁啦，一隻手指嗱，你俾少少想像力啦。嗱，你攞一隻，例如攞個右手出嚟啦，攞右手出嚟，咁啊你當拇指咧指向上嘅，咁啊食指彈出嚟就你當3D 架，呢個係 3D 架，就指向你嘅前面，即係你嘅前面，拇指向上，咁啊食指就指向你嘅前方，係啦，咁啊然後就中指咧就豎埋起嚟，嗱唔係冇亂咁豎啊，中指咧就你當咧就豎向你嘅左邊，上你嘅左邊，即係拇指向上，食指向前，中指向左嘅。OK， 中指向左嘅，咁你當咧就咁樣，然後啦，你當垂直嘅 case 先啦，垂直 case 嘅話咧，你當咧就會有個類似長方體嘅一個物體啦，長方體嘅物體啦，咁然後就會係呢一個 volume 就會叫做parallelepiped 啦，即係呢個立體就叫 parallelepiped。咁當然啦，你係可以隨意去調動呢一個 vector 嘅方向嘅，即係你可以可能你話拇指係咪可能褪歪少少又好，你食指褪歪少少又好，咁啊佢出到嚟嗰個 volume 咁都係咁定義嘅啫。係啦，你當咧一個 parallelepiped 嘅意思就係3隻手指，咁啊佢延伸出到嚟嘅呢一個volume 有少少似，即係有少少似你當係一個水晶體咁啦。如果你打斜體，即係你打側體嘅話，即係有少少似係一個咁樣嘅 shape 嘅。即係基本上每一邊都係 parallelogram 嚟嘅，即係可能係咁嘅樣咯。即係你當你打側體就好似一個水晶咁啦，你當係啦。咁啊，你想像力豐富啲得㗎啦。咁啊，大概明 OK 㗎啦。即係話3支 vector 同一點出發，咁啊出到嚟呢一個立體 OK， 即係用呢個平行四邊形做立體。咁啊呢一個形狀呢個 volume 咧就叫做 parallelepiped 㗎，即係呢個立體呢個 figure 就叫 parallelepiped。咁啊，所以啦，我哋點計呢個volume 咧？條式就叫做 A dot B vector cross C vector， 然後我哋就會再加一個叫做 absolute value 嘅嘢，加個 absolute value 嘅嘢。OK， 好啦，咁啊想揾 volume of the parallelepiped，照用條式 OK 㗎啦，其實咁啊冇乜特別嘅，最主要你只要 confirm 到嗰個叫做由 O 出發，即係或者可能由同一點出發啦，咁你就已經可以揾到個parallelepiped 嘅 volume 㗎啦。咁所以其實呢條咧直接做得㗎啦，即係就咁寫翻個3條 vector 順住次序，而佢咧就會變咗做一個 3x3 嘅 determinant 嘅，變咗一個3格 3x3 嘅 determinant 嚟嘅。而每一個 row 每一個環項就係每支 vector 嘅 coordinate 照寫翻落去嘅啫。咁所以啦，我哋照寫啦。好啦，咁啊照寫，咁我哋去下面啦，下面寫啦。咁啊照寫嘅啫。咁我哋話 part B， 我哋所謂個 volume 咧，就只不過係呢一個立體嘅determinant，OK 呢個 determinant 嘅 absolute value，determinant 嘅 absolute value 係咁啊，即係叫做OA 啦 ，OA 嘅話就應該係430啦。OK， 咁啊呢個就跟住 OB 就叫031啦 ，OC 就叫做315啦，三個 vector 名。OK 嘅 determinant，OK 咁呢個咧就有如係 OA dot OB cross OC。咁至於點解咧？你可以自己慢慢砌嘅，我唔喺呢度解啦，因為 OC 太遠啦。咁你有興趣嘅話，可能喺第二度再講。咁啊，然後啦，我哋就會 take 一個 absolute value， 同 area 概念差唔多，就係我哋希望佢係一個正數嚟嘅，希望係一個 positive number 嚟嘅。始終 volume 咧就唔會負數啦，首先。咁另外我哋就加個 absolute value 俾佢啦，即係加翻呢兩棟，今次就叫 absolute value。頭先嗰個咧係
叫做 magnitude 嚟嘅，咁啊唔同嘢啦，即係呢兩棟其實原來有好多意思嘅，有 determinant，有 absolute value，有 magnitude，咁你搞清楚啦，咁啊係指緊唔同嘅嘢。咁啊計出嚟啦，咁你點樣鏟都好，你點樣用 cofactor 又好，點樣計都好啦，到最尾答案係65嚟嘅。你咁我中意加翻單位啦 ，cubic unit 啦。OK， 好啦，最後啦 part C 啦。好啦 part C 做咩咧 ？part C 咧佢到最尾佢就話有個 C prime 嘅一個 point 係個新嘅 point 嚟嘅。咁啊佢係 different from C 啦 ，such that the volume of the parallel pipe formed by OA，OK，即係新出嚟嘅 parallel pipe 由 OA、OB 同埋新嘅呢個叫 OC dash vector 或者 OC prime vector 啦，冇所謂啲名。It's the same as that of OA， 即係舊嘅呢個 volume 啦。係咁啊，想你揾一個叫做 possible vector 出嚟。好啦，首先你要知道咧，呢一幅圖或者我哋話呢個立體咧個 volume 個真正嘅 meaning 係乜嘢？個 meaning 係乜嘢？嗱，你諗一諗啦。嗱，我將頭先呢個題目嘅 volume 咧嗰個立體我畫多一次，佢應該係咁樣嘅，即係話有個叫做咁嘅形狀啦，即係底有個平行四邊形嘅應該係啊，我啲畫工有限啦，咁啊希望即係當然呢條都唔係應付你 DSE 㗎啦，咁你如果仲睇到呢度嘅話，都應該純為興趣㗎啦。咁啊呢一個 volume，咁我哋當咧就係佢 fix 咗兩條邊嘅，你當佢可能 fix 咗個底，咁另外咧就 fix 咗呢一個 vector 嘅都係啦。咁舊有嘅 vector 咧就係打斜嘅呢條，佢就話有冇新嘅位置令到呢一個即係可能由舊嘅呢條啦，同埋呢條咧由呢兩條 vector 所組成 ，OK 所組成嘅底，然後啦，我想揾個新嘅 vector 出嚟。令到我哋嗰個叫做 volume 咧係唔變嘅，嗱，既然個底咧係唔變，咁即係話，即係一件事就係你個 area of base 應該係一樣噶嘛，OK， 即係話你個 base area 你一樣，因為你知 vector 一樣噶嘛，你 vector 一樣，我哋 part A 知道咗個 area 已經係定咗噶啦，定咗就係13嚟嘅，定咗13嚟嘅。咁你定咗13之後，其實你知道咗呢樣嘢咧，咁其實個高咧就都 fix 咗噶啦。點解啊？喂，你立體其實你咪又係 base area 乘以 height 就係個 volume 啫嘛，啱唔啱先 ？base area 乘以 height 就係個 volume 啊嘛。而如果 base 係固定咗嘅 ，v 都固定咗嘅，我哋就希望揾一個 h vector， 即係可能唔係 vector 啦，揾個 h 啦，係同舊一模一樣嘅。同舊有一模一樣嘅，咁我點樣去揾一個 h 嘅呢個單位咧？即係可能我點樣揾 h 嘅呢一樣嘢咧？其實好簡單嘅啫，你只需要確保新個 vector 同舊呢個 parallelogram 所 form 出嚟嗰個叫做parallel pipe 咧高嘢一樣得㗎啦，即係高一樣得㗎啦。你任你揀 vector 任你揀，只要個高係一樣就可以㗎啦。咁我話你知啦，個答案咧其實就可以好多答案嘅，而且今次已經係無限咁多答案。咁啊，其實咧你只需要咧揾到呢塊面嘅延伸，即係最頂嗰塊面嘅延伸嘅任何一點，你由 O 聯埋佢，甚至乎你可以由底呢度，OK， 由底呢個延伸就可以㗎啦。咩意思咧？你當咧中間呢度咧係零樓嚟嘅，即係你當咧係地下嚟嘅，OK， 即係商場地下啦，你當係。然後啦，佢高嘢一樣啊嘛，咁任何一支 vector 只要個高係呢一個 difference，甚至乎啦，你可以玩地牢噶嘛，呢個一樓啦，你可以玩地牢，你可能當負一樓嘅，咁都得噶喎，因為我只要個高啫嘛。高咧就冇正負之分嘅，高你只需要知道 difference 就可以㗎啦，係啦，即係話如果我真係可能假設我個 vector 係呢支 vector 嘅，咁差出嚟咧嗰個 volume 咧就變咗做係呢一個 volume 㗎啦，OK， 係啦，咁所以咧其實你係可以最簡單嚟講，嗱，你想揾到個新嘅 vector 啫嘛，好簡單，其實你咪只要將原本係打斜呢個 OC。即係而家加粗咗嘅呢個 OC，
你反轉方向咪得咯，係咪先？即係你可以上面發展，都可以下面發展噶嘛。所以其實你只需要 set OC dash vector 咧，可能叫做負 OC vector， 咁已經搞掂噶啦。咁啊，其實仲有其他答案嘅，即係你唔一定係負嘅，你可以正負都得嘅理論上。咁但係唔係喎？如果你正嘅話，咪即係同原本 OC 一樣咯，咁冇意思嘅喎。嗱，咁啱啱都講咗噶啦，其實咧你只需要咧喺頂呢個面嘅任何一點，同埋底呢個面嘅任何一點，即係成個一樓同成個地下任你行嘅，你行幾遠都得，因為你幾遠都好，個高度都係唔變啊嘛。即係你可以幻想下啦，如果太抽象嘅話，即係一個商場，咁呢個商場你當係1000平方米嘅，你當係1000即係10萬尺嘅，你當好鬼死大嘅。你當可能幾個足球場咁大嘅。咁其實你企任何一個點，或者當一樓啦，企一樓任何一個位置，同地下嘅任何一點個垂直高度都應該係一樣噶嘛。咁而今次我哋希望做到嘅就係個高 keep 住唔變，因為個底同埋個 volume 唔變。係啦，所以咧你又可以加任何一啲嘢嘅，例如話你可能加啦若干倍數個 OA 啦，因為只係打橫行啫嘛。而甚至乎再加若干倍數嘅 OB vector， 因為 OB 咧只不過係你當係好似向前行咁樣，係啦，即係話我攞個 mouse 啦，我攞個即係打橫係 OA， 向前咧即係打斜呢個咧係 OB。咁你想行前幾多又得，行後幾多又得，行左幾多又得，行右幾多又得，甚至乎你下面呢個行前後左右都得。OK， 咁你隨你中意。OK， 係啦，咁啊只要係呢一個 format 嘅答案咧，都接受㗎啦。咁當然啦，你唔好答 OA 啦呢條。如果你真係答嘅話，即係佢當然你唔可以寫 OA，所以你唔可以寫 OC vector 嘅。寫 OC vector 嘅話就已經錯咗㗎啦。OK，係咁啊，你可以寫負 OA， 你可以寫負 OC 冇問題。咁而如果你真係想寫 general solution 咧，呢個會最好嘅。係甚至乎你都講埋 S 同 T 咧係一啲我哋叫做 real number 嚟嘅，或者都可以叫做一啲 scalar 嚟嘅。OK，咁後面加比較抽象啲啦，咁啊希望你明白啦。